大家晚安，我係 Fifi 啊。好，咁我就係《A Dance with Mr. J》嘅創作人啦。咁其實今日可以企喺度同大家分享聖靈感動我所寫嘅呢首歌呢，係一個好特別嘅祝福嚟嘅。咁雖然呢首歌呢係圍繞住崇拜神學去寫嘅，咁但係我今日都唔係想同大家去探討一啲好深奧嘅神學理論啦，純粹淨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喺我創作呢首歌嘅過程，天父更新我內心嘅故事。咁接下落嚟呢，我就想邀請大家用下你哋嘅創意力啦。咁我見有啲人都合埋咗隻眼嘅時候，今日仲好，咁你就可以幻想得更好。咁我就想邀請你哋呢，想像下耶穌而家就係同你哋，即係想邀請你哋去跳一場 waltz， 即係男同女一單對單嗰啲。咁呢場舞呢，耶穌就係領舞啦，而我哋呢，就只需要跟從佢嘅腳步。然後咧，我哋就會藉住3個跟從耶穌嘅態度，一齊去經歷乜嘢係崇拜。咁第一個跟從耶穌嘅態度咧，就係從簡。咁乜嘢係崇拜呢？咁我相信好多弟兄姊妹都會一諗崇拜就會覺得係星期日我哋返教會做嘅一件事啦，一啲要跟足嘅程序啦。咁然後我自己透過睇書、聖經都整合咗一個 definition 嘅。咁崇拜其實就係人遇見神嘅一個神聖時刻，咁係渺小嘅人呢對偉大嘅神所俾我哋嘅恩典而做出嚟嘅一啲嘅回應。咁簡單嚟講呢，其實喺崇拜裏邊呢，我哋嘅角色，即係我哋人嘅角色呢，就係去做回應者，就好似咧耶穌邀請我哋跳舞一樣未嗌，然後我哋呢要做嘅就係拖翻住隻手啦，又搭住佢嘅膊頭，就與佢共舞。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咁但係複雜嘅嘢係啲咩呢？就係唔同人會因為我哋崇拜神嘅表達而因着可能我哋喜好啦、品味啦、年代而衍生出唔同嘅形式啊。咁喺呢啲不同嘅裏邊呢，我哋都好努力證明自己嘅方式係最合神心意嘅。有時候甚至乎因為咁樣咧而產生一啲嘅分歧啦，關係上面嘅破裂，然後我哋都會去拒絕集體敬拜，覺得我自己一個喺屋企可能敬拜仲好啊，唔使同人爭或者唔使鬥嚟鬥去咁樣。咁然後屬神嘅崇拜呢，就竟然變咗做屬人嘅神學戰爭。咁而要超越呢啲崇拜戰爭咧，我哋就係必須要從簡開始。咁點樣從簡開始呢？就係喺呢個萬變嘅世代裏邊咧，我哋將我哋嘅目光定睛喺嗰位不變嘅真神。咁詩篇咧86章裏邊講到：主啊，你所造的萬民都要來敬拜你，他們也要榮耀你的名。經文提到咧，萬民都要。崇拜講緊嘅其實唔係一場我哋同耶穌嘅雙人舞，大家翻返去頭先個畫面咧，其實喺一個 ballroom 裏邊咧，係一場社交舞嚟嘅，就係有好幾 pair 嘅人咧都係同緊耶穌跳舞啦，不過時不時又會轉下 partner 咁樣，咁所以係一個 waltz in a group， 係集體性嘅。所以會唔會有可能咧？神要我哋喺崇拜裏邊回應佢嘅方式，就係持續地選擇合一呢？咁我講嗰種合一呢，唔係統一喎，即係咧唔係崇拜形式上嘅單一化，而係要弟兄姊妹之間喺靈裡面嘅契合同埋相交。就好似咧以弗所書4章裏邊提到，我哋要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的心。所以其實崇拜呢，唔係我哋彼此之間嘅戰役啦，而係一場我哋弟兄姊妹同心合一咁樣抵抗仇敵嘅屬靈爭戰啊！就係不論國籍啦，不論宗派啦，不論性別啦，不論好多嘅唔同啦，我哋一齊靠住聖靈同埋愛咧，去超越啦，同埋勝過彼此之間嘅不同。咁所以呢個係第一個跟從耶穌嘅態度，就係從簡開始，按住神嘅心意選擇合一。好，咁嚟到第二個跟從耶穌嘅態度咯。咁係從咩呢？就係從我哋嘅心。咁一切嘅崇拜都係由人願意降服於神跟前而開始嘅。咁其實呢句説話呢，就係我寫完《A Dance with Mr. J》呢首歌嘅時候所記錄低嘅感受。咁一開始呢，即係 Chloe Chung 啦，我個 friend 邀請我為 Theo Music 寫歌嘅時候呢，我係想寫一首比較激昂啦、豐富啦、好有層次感嘅歌。咁但係呢，
最後 A Dance with Mr. J 咧，其實只係用咗4個 chord 嚟完成，然後個曲風竟然係比較輕鬆啦、簡單嘅敬拜歌嚟嘅。咁但係咧，其實唔係因為我咁有詩意，話好想符合頭先我所講重簡嘅主題，所以咁樣刻意安排嘅，係純粹因為咧我唔係好識轉 chord 啦。咁我都要同大家坦誠咧，其實我音樂嘅實力係相當之有限。咁所以咧，我創作嘅時候咧，我就掃第一個 chord、第二個 chord、第三、第四，落到第4個 chord，我想轉第5個 chord 嘅時候，我發現我唔識轉啦。咁所以迫於無奈之下，就翻去第一個 chord。咁咧，我都好無奈啦，我亦都好慚愧咁樣同神舉白旗，投晒行咁樣講，就話對唔住，我真係得咁多貨仔。然後我都好苦惱，唔知點樣寫落去啦。咁我就同天父講：你可唔可以幫助我完成埋佢？而最後神嘅恩典啊，即係大家都有聽，就係一定夠我用咁樣。咁又真係夠我用啦。咁靠住聖靈嘅感動，我就真係用咗4個 chord 就寫完。咁喺我寫作嘅過程裏邊咧，天父咧都令我諗翻起咧聖經裏邊窮寡婦所獻上嗰2個小錢嘅故事啦。咁呢個故事嘅大概就係耶穌就見到有啲有錢人就捐錢入奉獻箱啦，又見到有個窮寡婦就捐咗2個斗零入去個奉獻箱就咁，但係耶穌好得意喎，佢就話呢個窮寡婦所捐嘅比所有人都多，因為有錢嘅人咧就係淨係捐佢哋即係多出嚟嘅錢啦。咁但係個窮寡婦係將連埋自己嘅生活費都捐晒出嚟。咁我嗰刻咧其實都有少少覺得自己就係個窮寡婦得嗰啲斗零啦。咁我就係得咁多嘅啫。咁我都天生唔係叻嘅。咁但係原來神睇重嘅唔係我有幾多可以俾佢啦。咁我都相信我哋有嘅所有嘢都係嚟自神嘅。咁而佢睇到嘅咧就係我為佢即係有冇嗰種豁咗出去愛佢嘅信心啦。咁天父所喜悅嘅就係我為佢擺上嘅嗰僅有嘅全部，然後佢就會包底。咁約翰福音裏邊4章有提到就係神是個靈，所以拜他的必須用心靈和誠實拜他。所以其實我都喺度問緊自己，我到底帶住一顆點樣嘅心嚟到神嘅面前去敬拜佢呢？我到底有幾敞開同埋有幾坦誠呢？咁頭先我都提到啦，即係其實崇拜神就係回應緊神啊嘛，係一種回應。而呢啲回應除咗包括讚美啦、歌頌啦，其實甚至乎係連嘆氣聲啦、哀號聲啦，都可以用嚟敬拜我哋嘅神。喺敬拜裏邊，我哋都帶住一個祭司嘅身份，而呢個身份就係讓到我哋可以獻上我哋自己嗰顆心，將自己當作活祭咁樣獻上俾神。真正嘅敬拜就係我哋咁樣獻上自己，哪怕係帶住眼淚嘅祭咧，神都會悅納嘅。咁所以我哋就要從心咁樣去敬拜啦。咁終於咧就嚟到最後一個跟從神嘅態度啦。咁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其實你哋仲係同 Mr. J 喺個腦海嗰度跳緊一隻舞。Mr. J 就係耶穌啦。即係如果你哋唔知嘅話，咁咧就問大家一條2選1嘅問題啦。就係如果同耶穌跳呢場舞呢，你會揀跳一場即係快舞啊，定係慢舞？咁大家即係唔使嗌出嚟嘅，自己喺嗰個腦海裏邊腦補下就得㗎啦。好，咁我諗大家已經加入咗呢個元素喺個腦度。咁呢，我哋其實都活喺一個呢匆忙成癮嘅好焦慮嘅世界裏邊。我諗大家都成日聽人哋講，或者自己都甚至乎會成日講一句説話嘅，就係唔好急，最緊要快。其實呢句説話咧，我自己覺得好精勁。我唔知大家會唔會都有聽人講過或者自己講過啦。其實呢句説話講嘅嗰個人咧，通常就係好怕因為你急啦，所以會做錯，反而就慢咗啦。咁所以其實佢哋講呢句係想你快啲添啊！即係呢個世界講求嘅就係速度同埋速度啦。咁我哋成個人嘅魂魄通常都係喺呢個步伐咁急速嘅社會，我哋都係 living in the future，即係唔係 here and now 嘅。咁所以我今日咧同大家分享第3個跟從耶穌嘅態度咧，就係鬆容不迫嘅，跟住耶穌慢落嚟。咁所以我而家都會慢啲咁樣講啊。咁咧喺聖經裏邊咧，其實我哋都成日都見到耶穌嘅步伐咧都好輕鬆嘅。我哋甚至乎可以用慢嚟形容。
咁耶穌嘅生活步伐咧係完全不受外界影響啦，無論係咪死人冧樓，佢都會按住自己嘅節奏。咁急嘅咧，永遠都係佢身邊嘅人啦。咁就好似拉撒路病咗咁，我諗佢家姐馬大馬利亞，哇，等到急到隻狗咁，耶穌都未出現啦。咁但係咧，即係耶穌唔急啦，佢仲要係好慢條斯理咁樣等到拉撒路都死埋先出現。咁最後當然又將佢復活咁樣嘅。咁但係我想帶出嘅係，即係耶穌唔急咧，唔代表佢唔 care 拉撒路病咗，而係佢都一樣好 care 緊同門徒一齊嘅時刻啊，即係嗰個 here and now。咁而其實我自己本身都係一個 speed addict 嚟嘅，我長期都處於一個好焦急嘅狀態。咁大家聽我講嘢嘅速度都知我好急嘅個人，係急到連我屋企樓下嗰個管理員都知我成日好心急啦。每次見到我都會，咦，阿妹又追小巴咁樣，咁我都會好無奈咁樣咧跑走啦。咁但係咧，即係喺上年7月中嘅時候咧，神都好 loud and clear 咁樣同我講，叫我學習放慢腳步嘅。咁頭先咧，阿皮啦同埋 Odi 嘅分享都有提到關於放慢，即係我覺得神係好神奇嘅，喺我哋3個人嘅分享裏邊都不約而同咁樣提到放慢。咁神除咗透過聖靈啊、聖經啊、睇書啊、詩歌同我對話之外咧，佢仲容許咗一啲事件令我放慢喎。咁就係我喺大半年內咧，我諗我啲同事就比較清楚噶啦，就我不間斷咁樣發燒啦、病啦、扭完右腳半年後又扭左腳啦。咁對於一個從未扭到腳嘅人嚟講，其實係大扭嚟嘅。咁所以咧，我就真係不得不慢落嚟，咁甚至乎係停落嚟嘅。咁就係因為咁樣，我都要取消同埋錯過好多嘅計劃，我係覺得好 FOMO 嘅。大家知唔知咩係 FOMO 啊？有冇人？係啦，就係 fear of missing out 啊。咁我同神祈禱，我就話神啊，你可唔可以快啲醫好我個病啊？咁但係神又同我講話，我會慢慢醫好你喎。咁神係通常好幽默嘅。咁神叫我放慢，其實就係喺安靜裏邊咧，我生命嗰啲問題就浮面啦。即係我個人好靜啊嘛，咁我最深層嘅恐懼啦，我怕失去啦，我嘅慾望啦，我嘅罪性啦，我嘅自我控訴聲就會湧現，就好似慢慢撥開啲雲霧咁樣，我就真正睇得見我心底裏邊嘅需要。咁然後神又用經文同我説話，佢就講你要以耶和華為樂，他就把你心裏面所求的賜給你。原來呢，有一種從容不迫嘅生活態度咧，叫做 JOMO。大家知唔知 JOMO 係咩？有冇人有聽過？唔該多多，係啦，就係 The Joy of Missing Out 啦。咁呢一句 phrase 係我 random 去一間 cafe 嘅時候，神俾我見到嘅。咁即係神想同我講咩咧？就係雖然我錯過世界好多多姿多彩嘅活動啊，但係咧我停低，我放慢嘅時候，佢卻讓我遇見充滿住豐盛慈愛嘅神，佢讓到我學習以神為樂啦，以神為我世界嘅中心。所以其實我冇錯過世界嘅，我係遇見我嘅世界，即係我嘅神。咁頭先有提到崇拜就係回應神嘅方式啦，而上帝都透過我向佢嘅崇拜而更新同埋回應我嘅生命嘅，就好似咧我哋同耶穌跳嘅呢場舞咁樣啦。其實我哋係跟住佢嘅步伐啊嘛，跟住佢嘅節奏，佢一步我又一步，咁我哋只需要好 effortless 咁樣啦，好自由自在地享受同主互動啊！就好似大家都成日會聽嘅啲節經文，馬太福音11章咁樣講到啦，就係當負耶穌的軛啦，因為佢嘅軛係容易的，佢嘅擔子係輕省的嘅。咁但係今日最近呢，我有個屬靈長輩同我分享，原來英文 The Message 嘅譯本其中一句係咁樣翻譯嘅，就係 Learn the unforced rhythms of grace。The unforced rhythms of grace 係鬆容不迫。我哋唔怕即係走失或者點樣，我哋係好自由自在嘅。咁而神嘅恩典就係咁樣按住耶穌呢一個神聖鬆容嘅節奏咧，喺我哋心裏邊咁樣湧流，所以係一個 go with the flow 啦。咁除咗係 go with the flow 咧，亦都係 on the go， 即係隨時隨地都係發生緊，係每時每刻每一個 here and now，我哋都可以敬拜我哋嘅神啊。
所以咧，我諗一陣我哋都會一齊唱啦。咁一陣當我哋再唱一齊唱呢首歌嘅時候咧，我都想邀請大家，我哋係從簡開始，我哋合一地敬拜啦，從心去回應神嘅恩典啦，並且係跟隨呢個從容不迫嘅神聖節奏咧，任由耶穌喺每一個 here and now， 每一個我哋心裏邊咧，都帶領到我哋去佢俾我哋嘅應許之地。我哋喺崇拜裏邊咧，我哋唔使捉緊神。我哋可以放手啦。當我哋願意放手嘅時候咧，神就會俾到驚喜我哋。所以讓到我哋都可以 let God surprise us。多謝大家啦，都願一切榮耀頌讚係歸俾我哋嘅天父。好，我講嘢嘅速度絕對比 Fifi 更快。同埋我想講，有時莫扎特寫歌都係4個 chord 嘅，所以大家唔使擔心。係啦，咁咧我同 Fifi 傾呢首歌嘅時候咧，我俾咗本書去睇，就係 Thomas Lang 嘅《超越崇拜戰爭》。咁啊，我哋討論嘅時候咧，就因為咧，基督教就話合一啫，但係大家翻到教會就知道啊，教會係最唔合一噶嘛，係啊，即係最容易揾嘢拗啊，宗派同宗派之間拗啊，神學觀啊拗啊，嗰啲基督教討論群全部都嗌交噶嘛，唔係討論神學噶嘛。咁所以咧，你就發現咧，其實我哋好難合一敬拜啊。頭先 Fifi 分享嘅説話好好嘅，崇拜咧唔係我哋比較嘅，唔係我哋講邊款啱神心意啲嘅，其實係我哋乜嘢門派咩習慣都好，我哋追求合一敬拜啊嘛。但係咧，阻止我哋合一敬拜其中一個最大嘅元兇係乜嘢咧？頭先 Fifi 都有講嘅，係喜好啊！我哋咧成日咧即係過分高舉自己喜歡嘅音樂，係自己唔中意嘅嘢咧就唔俾佢出現啊，唔參與啊，諸如此類啊。今晚嘅歌咧，我絕對相信入邊有大家中意同埋有大家唔中意噶嘛，係咪？你有啲唔知啱乜或者唔中意佢首歌咩都好啦，或者唔中意嘈啊，唔中意點樣都好。我哋有唔喜歡嘅時候，有唔習慣嘅時候嘅。但係我哋喺當中喺唔中意同唔習慣裏邊，有冇聽到上帝嘅聲音呢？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張相。Thank you， 有冇人見過呢張相？我絕對要介紹下呢塊神主牌。佢有個名嘅，佢個名好有型嘅，叫做深水埗公壇背壁。咩嚟嘅呢？係日軍侵華嗰陣時候咧，喺深水埗起咗個集中營。當時咧將好多人咧捉咗喺集中營入邊韞住咗。咁你諗到啦嘛？你韞咗喺集中營度咧，其實都唔知仲有冇命出到去噶嘛。咁咧喺集中營入邊咧，一班有基督信仰嘅人咧就諗一個問題啦。咁我哋都要崇拜㗎，咁點算呢？犀利啦！佢哋咧就咧有人咧有個木工啊，揼咗呢一塊木牌出嚟。然後咧就每主日嘅時候咧，佢哋摘個良辰吉日，有人咧就執啲花啊，就好似裝香咁咧，就插喺個木牌嘅前邊。然後木牌上面其實有歌詞嘅，如果大家上網揾下，係一啲歌詞嚟嘅。當時咧就真係絕對係人類社會唯一一次咧，完全唔理你咩宗派，我哋一齊向我哋同一個神唱一首自己都未必中意嘅歌。點解咁做呢？係因為原來佢哋發現咧，去到生命危難嘅時候咧，嗰啲攞嚟嗌交啊，攞嚟比較啊，成日喺執事會嘈嗰啲嘢，其實都唔係咁重要嘅。有乜嘢緊要得過？原來我哋仲有命喺上帝面前合一敬拜呢？呢個神主牌而家喺邊度嘅咧？喺聖公會聖約翰座堂嘅小禮堂入邊嘅，佢係俾人參觀嘅，大家得閒可以睇下。咁我望見呢塊牌嘅時候咧，我有個好大嘅感動。我哋會因為喜好而嗌交，但係原來我哋咩時候可以合一呢？係降服喺上帝面前，就好似頭先 Fifi 嘅分享咁樣，唔好諗咁多啦，簡單啲啦。上帝就喺面前，我哋一齊敬拜佢。唔好理首歌你中唔中意啊？呢首歌能夠幫助你敬拜到上帝就唱啦。其實係咁樣嘅意思。所以呢，一陣間呢，呢一首歌呢，邀請大家唔識噶嘛，一齊學。一齊唱，你更唔中意嘅話呢，你願意唱嘅話，你就係俾面上帝，係你就係降服喺聖道下邊，仲好。如果你中意嘅話呢，呢首歌又能夠牧養你嘅靈性啊！所以呢，一陣間呢，我哋邀請我哋樂隊，我哋出嚟一齊同大家唱呢一首歌，我哋學習從簡啦、從心啦、鬆容啦，一齊敬拜上帝。